咁我而家咧就只能夠咧，我就推下我哋嘅特殊膳食肽白蛋白。咁如果你話我有條件嘅，我屋企有小朋友嘅，我可以俾佢飲住先。特別係經常感冒冒某嘅，有甲某流某嘅，即將要到嚟啦。係一個咧，就係我哋馬上咧要過年啦，我哋都唔希望我哋自己感冒冒。第二個，我哋而家小朋友即係呢幾日咧準備考試噶啦，咁你都唔希望佢話即係考試嘅時候影響到，咁你可以俾佢提前飲幾支咁樣咯。我哋每一日飲一支，如果經常免疫力低低嘅，特別流鼻涕嘅，就嚟乜嘢咯？就嚟冬天嗰個咩天啊？就嚟春天嘅咯。就嚟春天啊！前排你喺山東嗰陣，我買咗係399嘅，依家貴咗咁多嘅。冇得賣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有得賣，佢過唔到價，因為係平宜啊，係平啊。而家點樣叫都冇得賣嘅，我自己買，你哋需要買呢個呢個海參胎嘅，只能夠係699蚊，全部藥房，全部嘅全部都係咁貴，冇辦法嚇。你哋可以試下我哋嘅白蛋白。如果你話我急住要我哋嘅海參胎嘅，你可以喺2號連接，你買個好嘅，你可以買㗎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嚇。嗱，咁我哋嘅白蛋白咧，佢仲有幾多份呢？我哋嘅白蛋白咧，佢仲有17份庫存嚇。咁你哋咁嘅，我就等你年貨節啦，年貨節再年貨節佢係冇呢個優惠㗎，年貨節咧佢只會減年貨節俾個優惠券係幾多就咁嘅幾多啊？係平台券睇下到時候有幾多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道嘅。做咩鬼啊？嗰個恆魚叫我做乜柒？恆魚叫連佢嘅。做咩恆魚？嗱，我講到白蛋白，我最有發言權。前呢幾日我又感冒又咳，直播間啲朋友仔睇我直播都睇到啦，我就連續飲咗5日，咁我就真係呢個白蛋白真係幫到我。我冇去睇過醫生，我就食咗1日感冒藥嘅啫。咁啊之後我日日都係飲2支白蛋白，我係一次過飲2支嘅，唔分早晚嘅。咁啊咳又冇咗啦。咁啊，然後呢就感冒又冇咯，流鼻又冇咯，真係好好嘅白蛋白。你可以加埋個乜嘢啊？你加埋嗰支海參胎落去，你仲好啊，鞏固得。海參胎我就冇，我就係飲白蛋白，我每日2支，我一次過懟2支，我冇分早晚，咁樣快好好多。你有冇俾佢哋睇睇？其實我哋乜嘢啊？我哋免疫力低嘅朋友仔，免疫力低嘅朋友仔咧，如果我哋飲一段時間，其實乜嘢萬惡都係因為我哋呢副衣服，我哋啲免疫力低啊，我哋呢間屋低啊，佢先至會冧嘅啫。如果我哋免疫力高咧，我哋所有嘅東西我哋都可以防禦。但係如果我哋低嘅咧，我哋只要啲唔好嘅嘢入侵到我哋嗰度咧，我哋就死鳩柒嘅啦，真係死鳩柒嘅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成個直播間都知道我感冒，個個都知道我感冒嘅恆魚你感冒，因為我直播嘅時候感冒，啲聲音都聽得出嚟嘅。所以我嗱依家咁啊，後面3日之後啲人啊問你係咪好翻啊？聽把聲都冇啦，所以就係呢個白蛋白真係你哋要備貨，過年未必有貨。佢買嘅會平啲嘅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2盒咧，佢會平幾多啊？2盒好似平阿妹你出聲啊妹。兩份嘅話6盒。你買2份嘅6盒咧，好似係平18蚊。18分。我唔係為咗賣貨而賣貨噶，我係為咗如果你話我咁啱得咁巧，我嘅免某疫某低某嘅，我就可以試下。咁你話我嘅免某疫某唔低嘅，我哋冇理由永遠都時運高嘅，我哋即係行得路多，總會有濕腳嘅時候嘅。櫻桃姐姐啊，我哋嘅櫻桃姐姐飲咗我哋嘅白蛋白1年啦，因為櫻桃姐姐咧，咁佢就身體有少少特殊，咁佢話佢自己嘅免疫力好低嘅，佢飲咗1年白蛋白，佢話好少感冒。你可以阿櫻桃姐姐可以上嚟分享下，真係好好。佢話我唔知道阿櫻桃姐喺唔喺度啊。3缸洗髮水同埋白蛋白我都拍咗啦，真係唔該晒小袁姐姐啊，我落去先啦。哦，好嘅，多謝晒你趙姐姐，你可以問下噶，我哋唔單止有好多人話呢個趙姐姐係咁樣啫，我點知其他啲係咪咁樣啊？但係你可以問下，除咗阿杏如，仲有邊個人試過我哋嘅白蛋白先嘅？我哋嘅白蛋白佢184蚊，你買2份嘅，即係買2份350蚊係咪？平咗18蚊，係18蚊，冇錯，係平咗18蚊啊！
梁仔都長期飲開嘅，你睇下經常咧，就算佢哋出到去出差啊，我哋經常一齊接觸嘅。跟住咧，佢哋平時佢哋有感冒冒，但係梁仔基本上冇嘅。我有啊，我今年感過，因為我免疫力實在太低啊。你睇下我幾時有俾你嫌棄嘅？只要我係如果你身邊如果我有感冒啊或者有咩病嘅話，你肯定嫌棄我。但係你睇下我幾時俾你嫌棄過啊？我點會嫌棄你咧？愛你都不切啦，係嘛？仲有就係我呢次咧就係我自己嘅親身體驗啦，就由我家婆嗱，之前咧師傅啊梁仔哋個個都知道啦，我去邊度我都話我奶奶又住院啊，我奶奶又住院啊，咁啊之前咁啊聽咗呢個白蛋白之後，我一直都即係俾佢飲，一直都俾佢飲，我自己係幫自己拍嘅，我都俾佢飲。嗱，依家我奶奶都冇停過白蛋白嘅，你睇下咁耐，我有冇話我奶奶住過院嘅？冇。直播間所有嘅朋友都知道我唔開播，我奶奶又住咗院，我好煩啊！但係呢點樣咧？今年嚟佢先正係住過一次院。朱阿妹唔會啊，我真係嘅，我係唔會嫌棄你嘅梁仔，我點會嫌棄你啫？你問下，你哋平時感冒冇某啊？我哋一齊去食飯啊，我都夾埋俾你食噶。你驚住係有其他人傳染嘅話，跟住你夾俾佢，叫佢你快啲食啊！我點會係咁樣呢？係咪啊？幸如我會唔會做呢啲嘢啊？唔會，你師傅你都好多啦。之前你3幾日又咁，3幾日又咁，依家我都見你好耐都冇咁咯。個月都咁，之前呢啲人見到我嘅，每日都會生到個鼻哥紅抹抹，生到個鼻哥出晒血，生到鼻哥曲街大汗。唔係吸就感冒，依家你咪好咗好多咯。我真係好，我其實真係好嘅。3歲，第一佢健康，佢安全，佢3歲以上嘅小朋友同埋放某化某療嘅人，佢都可以飲，而且佢係小分子，冇錯，係小分子容易吸收。係你平時咧飲落去嘅話咧，佢好快脆就可以吸收，再加上咧同埋你日常保健嘅話，一日1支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好似阿小婉講或者阿恆如講嘅。